各位大家好啦，又係我啊！我而家咧身處呢個葵涌呢個體育運動場美食展，好啦，睇下幾多人，好啦，我一路行一路咩啦嚇，一路拍啦。嗱，呢度咧有呢個海蜇50蚊3包，呢個都係買海，呢個係買呢個嗰啲海草啊，嗰日嗰啲海蜇啊嗰啲咁樣，都係50蚊6包咁樣嘅。阿華偉中意食海草啊，好似，咁你買翻俾佢啦，50蚊6包啊！我同你揀幾包啦。50蚊6包係咪呢啲？係50蚊6包。入場人士。係啊，冇錯。100蚊就3包啊。你100兩包啊，埋睇下100兩包啊。零蛋好順㗎，識咗錢㗎。賣嚟啦嚇！呢隻辣唔辣㗎？佢咧係爽又辣㗎，100兩包。呢個又爽又辣㗎。可以試下佢啊！又爽又滑嘅冬菇啊！呢100兩包。你揀下嚇。唔好啊！好啦，買完嗰個海蜇啊，同嗰個海草啦，跟住咧我哋行住其他嗰啲先啦。係啊，頭先嗰個賣50蚊6包。哇！頭先見到有人賣金華火腿喎，個金華火腿100蚊一個啫喎。個金華火腿好似人哋啲網球拍，呢個都有得賣喎，金華火腿喎，100蚊啊，好似人哋嗰啲羽毛球拍咁嘅樣喎。金華火腿3蚊㗎。你買翻個羽毛球拍啊？個金華火腿啊！係你幫我袋啊！接埋啦，好嗎？你接埋好唔接埋？我袋落去啦，你唔好理佢啦。我袋咗落去先啦。你睇埋你揀啊！仲有含金螺啦，幫我擺翻落去。係啊，冇血啊！有啲生肉。係啊，真係好後生，浸3個鐘。係啊，冇花冇假就係呢啲。係啦，就3個鐘得㗎啦，又簡單又方便。你朝頭早浸，你咪中午到就可以煲湯㗎啦。包都好靚嘅，其實講真。嗱，呢度有罐頭鮑魚賣啊！去試下豬油車前子，去油去脂肪降膽固醇㗎。立鴨髀啊！話你平時煮飯嗰啲啊。我等住你講呢句呀。呢度買嗰啲急凍嗰啲生果。我哋喺呢邊嚟。佢交咗隻水魚啊，一隻水魚前後2邊。
啊，飲椰子水啦，我頸渴啦，椰子水啊，係啊，買椰子水。係食啊！俾2罐椰子水我唔該。凍定唔凍？凍啊凍啊凍啊！10蚊。好，多謝。嚟。咁使？係咪而家飲啊？係啊係啊係啊。可唔可以幫我開啊？好啊，你等我一陣啦。俾我。嗱，呢度除咗買椰子水之後咧，佢仲有賣糖水喎，15蚊一盒。嗱，呢度賣魚乾嘅，呢度賣芒果乾嘅。呢度咧就賣呢個炸魚皮嚟嘅，你試唔試啊？佢酥花椒魚皮，開到㗎。有六大包，一包送2杯，一包40杯，或者你2個表合卡呢個係咪抵買啊？芥菜特生酥。嗱，呢度賣嗰啲醬嗰啲啊。我用乜椰青水？嗱，椰子水幾解渴？加水就得。係咪食啥？咁咩明目魚乾啊？嗱，你呢度買嗰啲牛肉粒啊！嗰啲馬仔啊咁咯。嗱，呢度有嘢食嘅，不過得呢啲位坐嘅啫。我呢個係芒果味嚟嘅，烏味啊！糯米糍，嗱呢度係糯米糍咯。食嘢，OK，絕對食嘢今次。好，係啊，直檔啦又。章魚燒啊、鹽酥雞嗰啲10蚊，不過冇位坐啊，最衰要企喺度食。係啊。花膠鮑魚，嗱，呢度買花膠鮑魚啊，呢度。咁咪小青金咧，陳皮咧。呢度椰皇冇嘢玩啊！個攤位冇啊！飲緊椰青水會嘢咩椰皇啊？大佬咁多椰子，呢度啊嘛！係啊係啊，雪花冰。2000幾最好味嘅飲品啊！啊唔係喎，可以買去喺個出邊頭先公園個位食喎。買咩？買嘢食咯。你痛唔痛喎？
你肚唔肚餓嘅還是你？我未肚餓啊，你肚唔肚餓啊？我有啲咯，有啲啊，睇有咩食咯。係啊，好啊呢度。鹽酥雞我又唔係好中意食啊，鹽酥雞。睇有咩食咯？嗰邊啦。呢度都有啦，嗰啲嘢。呢度賣梳芙梨啊，嗰啲咯。有啊，喺呢度有我哇！佛跳牆喎，係咪？佛跳牆60蚊個，係咪60蚊個？嗰個鮑魚好硬下㗎喎，會硬嗰啲咧嚟咯。死火啦！因為咁多嘢食，食完之後可能要減肥可能。哇！臭豆腐，碗仔翅、麻臭醬豆腐，臭豆腐唔緊要，臭豆腐。誒唔食啊？你想買㗎啦？冇啦，你冇嘢想食啊？你呢個頭先食完餃子又食餃，係啊。咁我要個鮑魚嗰啲咯，我要鮑魚嗰啲，係俾一碗呢啲我唔該。係。你幫我阿媽你幫，咪喺銀包度攞嘢，攞銀包出嚟俾你。你想要辣椒油啊？你未啱食？俾魚蛋我哋食啊！我就係話嗱呢個糯米蛋佢，糯米啊糯米同我姐姐啊！啊？我姐姐唔喺度嘅，喺度咯，我咪喺度咯。唔係你啊，你自己做啊！係啊。係咪？我哋呢個魚蛋。你講咩啊，姐姐？我50蚊俾人哋，50蚊。呢一份呢個糯米飯係咪？唔係，頭先嗰個呢個咪鮑魚啊嘛。你加唔加嘢飲啊？加10蚊有嘢飲喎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。等陣啦，等陣你幫我揸住先，我袋咗先。係啊，買咗呢個鮑魚啊、豬皮啊、冬菇啊，40蚊一兜，有幾鬼多咧！我今朝食得好少嘢啫嘛，所以而家好痛。出口佢呢度都有。我搭呢度寫住出口。好啦，有冇嘢行嘅嘛？好啦，都冇乜嘢行噶啦，我要走啦，我要食兜嘢啦。好啦，佢冇乜試食啊，反而我見到冇乜試食啊，冇乜試食區。咁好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去其他地方玩啦，拜拜。